茶市點心早上11點前埋單並離座開響，6點8折啦！幾多人入去？快啲入去攞個位置。黑最愛嘅紅米腸啦！咁咧，好老實講啊，我講真嘅，我就好口感就好豐富呢一個。食起身咧，好似一條軟嘅東西包。咁啊，瑜伽精選就係我右邊呢個250蚊。大家早晨啊！我而家所在位置黃沙地鐵站，咁咧亦都好耐冇翻過嚟西關呢邊拍攝啦。咁趁住冇落雨嚇，咁啊同我老婆去飲早茶。我哋喺永慶坊嘅東湖酒樓飲早茶嘅。而家所在位置黃沙地鐵站，如果要去永慶坊最方便嘅方法，就喺 D 出口嗰度出去嘅。我哋出站先，冇錯啦，就喺呢度出去嘅，咁啊方便好多嘅。如果商場開咗之後咧，喺商場行過去都得。咁啊呢度有少量嘅樓梯啦。當我哋一出到嚟呢個位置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巴士站外邊咧，就係松貴路。咁如果往左行嘅咧，咁啊揸車嗰種啊嚇，就可以去得到芳村嘅。話説而家係朝頭早嘅8點21分啊！好多人啊！啱啱翻工嘅時候，地鐵超級多人。至於啲小朋友咧，翻幼稚園喺裏邊放緊風啊！於我面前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松貴路啦。咁而家呢度已經改造到好靚咯。去食豬手麵咧，我成日講嘅咧就喺嗰度。如果大家好中意食豬手麵嘅咧，記住就喺嗰個位置好近。要去永慶坊咧，咁啊就喺地鐵站出嚟往右轉，一直行就到㗎啦。嗱，就係嗰度啦，都唔使轉彎啊，乜嘢都唔使嘅，一直行。嗱，見唔見到嗰度有棵樹？嗰棵樹繼續往前行過馬路，咁啊到得到。過應該係2條馬路嘅啫。每一次去到節假日嘅時候咧，呢度都會有好多遊客嘅。咁啊條路咧又好繁忙嘅喎，咁所以咧就會有好多交通指揮員、疏導員啦，即係面前呢啲啊，佢哋唔係交警嚟嘅，唔係交通警察嚟嘅。佢哋就會喺度疏導，譬如有啲人踩電動自行車唔守規矩啊，送貨好急啊啲，咁佢哋就會勸導咯，提出指引咯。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即係如果到節假嘅時候咧，其實好簡單，跟住人流行就得㗎啦。咁同埋節假日嘅話咧，我建議大家行翻領展商場裏邊會舒服啲，唔使行嗰個樓梯咯。咁啊，裏邊都有好充足嘅指引嘅。然後嚟到呢度咧，就有一間好出名但係位置好少嘅餐廳，湛記食湛江雞嘅。我哋一路都想試下，佢得幾張台嘅，所以咧長期滿座。就沿住呢一條松貴路繼續往前行咧，就係呢啲巷仔啊、小路啊，咁樣就過得到去嘅，就喺呢度嘅。近期咪好多雨水嘅，上一集影片我就帶大家去過花都啦、新華啦。咁當時咪話好大雨唔再落雨，去到琴晚又狂風暴雨，咁都係咁噶啦嚇。聽講琴日佛山仲水浸添，浸得都幾犀利嘅。咁希望今日廣州唔好落雨啦嚇。就係黃沙冇錯啦，而且黃沙有個好處咧，就係1號線同6號線交匯㗎。咁你可以喺海珠廣場坐地鐵過嚟咧，都係同屬6號線。好方便嘅，你呢度整到咁靚嘅咧，一代種師呢度喺度賣種嘅，因為差唔多到端午節啦。飲過其實幾好飲㗎，8蚊係啊，8蚊見仁見智啦，夠大杯。唔係掃咗碼佢咪開門佢咪認住你咪攞杯咯，係跟住啊扣錢咯。未算最先進啊，呢種啊多多少少有少少靠自覺啊。你俾咗8蚊攞2罐都得。有啲咧係直頭你掃完碼佢就會開完門你攞咗罐可樂走之後咧，咁佢係會知道你攞咗1罐可樂㗎。咁咧之後就扣錢，嗰種仲先進。好多寫字樓啊、商場啊都會用嗰種，先頭嗰種咧就低端啲咁多。咁啊，其實就係嗰8蚊都唔好咁唔自覺啦，係嘛？頭早就冇遊客，我哋係趁住朝頭早過嚟飲早茶，呢度入去咧就係永慶坊啊，好方便啊！咁同埋咧，因為呢度近旅遊區啊，所以咧一定要係要遵守嗰啲指引啦，同埋咧地下嗰啲斑馬線係超多嘅，我哋入嚟啦，同平時節假日對比嘅永慶坊咁啊，梗係唔同噶啦。
譬如平時呢啲位置全部擺滿咖啡喺度飲啦、打機啦。呢度又有展覽㗎啦，啲住家嘅鋪頭有時候會賣下雪糕啊咁樣咯，甚至乎咖啡店都未開門啊，太早啦我哋嚟得。同埋呢個遙遙領先嘅大疆都有佢哋嘅分店喺呢度，一個遊客都冇係好正常嘅。呢個係佢哋新出嗰款飛機啊。咁同埋咧，如果係買咗佢哋飛機咧，係可以會有免費學習嘅咁嘅咯。咁啊，但係有部分要俾錢嘅，嗰啲梗係唔使錢啦，係咪先？咁啊，有啲咧，佢哋仲會帶嘅顧客咧要俾錢啊嚇，去外地拍攝咯，即係去潮汕啦，去清遠啊咁樣。好開心！我哋依家咧就盡快過去東湖酒樓飲早茶啦。朝頭早咧好多叔叔阿姨去飲早茶。早嚟呢度有咩做？咪喺個河涌邊嗰度晨運咯。係啊，冇遊客噶啦嘛。同埋咧，佢哋始終嗱。我上一集就同大家講過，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去嗰個咩浪頭村係嘛？佢真係商業化唔係好重咧。咁事實上佢發展商都唔叫發展商，真係冇乜錢嘅。咁永慶坊呢度咧就唔同，又或者我哋翻到去佛山嗰個應該叫做唔記得咗咩名啦嚇。咁佢哋物業咧係會將啲地方搞到好乾淨，就唔會話夜晚黑嗰啲人喺度飲完酒 happy hour 之後咧，搞到啲地方污糟邋遢，因為呢度都係有居民喺度住，有居民經過，呢度唔使俾錢嘅。咁地下係好乾淨，都去過好多嗰啲美食街啊，這樣那樣啊，嗰啲只要都一到朝頭早咧，好似琴晚打完世界大戰咁噶嘛。但係呢度大家睇見啦，係冇嘅，因為咧佢哋嗰啲搞衞生啊、保潔嗰啲人咧。佢係好早就會將個地方搞翻乾淨，係啦，等於租咗個商場啫嘛嗱，好勤力咁啊！嗰度都要搞㗎。係啊，全部都要搞啊！居民樓嗰啲噴水啊，嗰啲就算而家商場俾你搞，但係居民區嗰啲唔俾你做。但係依家你諗下，有幾多人係嚟消費㗎？都要搞乾淨先，係咪？埋麵包房啊，呢啲咖啡店啊，咁準備中。咁至於我哋要去東湖酒樓咧，其實就喺前邊好近嘅啫。前邊往左轉就到。網紅嘅咖啡店亦叫急急腳，一路想試冇機會。我哋咧就要嚟呢個喺間西關大屋裏邊嘅東湖酒樓。咁佢以前唔係喺度做㗎嚇。以前係喺東湖嗰邊做嘅，咁佢個好處係咩咧？朝頭早6點8折，但係咧佢原價都唔算平嘅。第二個好處咧就係有 lift 上樓嘅，幾好噶。茶市點心早上11點前埋單並離座開響6點8折啦，幾多人入去？快啲入去攞個位先啦。係啊，冇位啊，掛住講咁樣嘅。咁我哋嘗試下上樓上，呢度有一坐 lift。哦，呢度都有位嗱，如果早啲嚟咧，霸到窗口位咧係最好嘅。好啦，我哋又入咗嚟茶樓呢度啦，咁揾位好方便啊！今日算比較幸運。咁至於窗口位就梗係攞唔到噶啦，早啲嚟啦。佢哋好似係8點鐘開工嘅，我而家8點37分。咁啊，平時呢度咧，夜晚咧就後生仔喺度happy 啦，飲酒啊，各種嘅遊客啦。到朝頭早咧就我哋呢啲本地人茶客過嚟飲早茶咯。咁啊，朝頭早就有6.8折點心，6.8折，11點鐘前埋單。又嚟眼花連連讀餐牌時間，東湖酒樓始創於1988，但係呢度又寫百年老店喎，唔知啊。都話佢嗰個名俾人註冊。哦，早茶8點鐘開始，11點前埋單離座6.8折，但係節假日咧就不享受6.8折啦嚇。星期六日咧茶位仲要加30蚊，我而家坐緊呢個位置係最平嘅，6蚊一位。咁啊，功夫茶8蚊啊，房間10蚊咁樣咯。小點10蚊，清點41蚊。
既然開得喺西關，梗係有啲西關小食嘅啦。但係除此之外咧，其實佢哋都好多好有創意嘅點心嘅。傳統嘅梗係有牛球啊、蒸排骨啊、筍尖蝦餃皇，佢係4粒嘅，呢度有。咁啊，再嚟咧藤椒餃呢啲係太有創意啦嚇，同埋呢個又係新派啊，黑松露野菌餃、腐皮卷就係平時我最中意食嘅東西啦。黑松露燒賣咁嘅噃，咁啊除此之外咧，仲有一啲甜嘅點心啦，楊枝甘露、芒果布甸就醬型吐司。咁啊呢度咧，如果同啲小朋友嚟咧，小朋友最開心嗰種咯。就有拿破崙酥，又或者呢個醒獅包68蚊，啲小朋友睇見啊，開心到死嘅，係咪？阿爺啊仲開心。咁再嚟咧，仲有牛油果酥啦、南瓜撻啦，佢哋啲點心係好有創意嘅。至於我哋咧就揀咗個紅米腸啊，然之後咧炒米粉，粥唔好啊。其實最初我係想要個炒面嘅，不過算啦，既然有炒米粉唔炒面，咁啊都係好抵食嘅。但係咧就要11點之前落單咗4款點心，第一個送上嚟嘅係炒米粉，咁大份嘅喎嚇。等我哋仲點咗4款點心添，點食？飲早茶我哋都係咁噶啦，即係食飽肚啲，中午唔使食咁多啊嘛。其實我覺得咁樣咧係一個唔錯嘅飲食習慣嚟嘅。通常中午都唔好食咁多，但係早餐咧就一定要食好啲，食飽啲。因為成晚冇食嘢㗎啦，已經係咪？又係我中意嗰種炒粉，但係好似有少少唔同。我中意嗰啲咧，佢係會更攣嘅。呢一種咧就好似龍口粉絲嗰種感覺，蒸元貝上邊嗰啲係咪？幾好，非常之爽口，唔會好油膩嘅。咁有少少雞蛋，但係就睇唔見有肉絲。呢個仲要大點嚟，佢有少少似星洲炒米嘅口感。咁但係當然冇嗰啲咖喱落去咯，但係都香嘅。如果咧再多啲雞蛋就原味嘅。呢啲都唔係咁易炒，不過我覺得佢未必會係炒嘅，可能係喺個熱鑊上邊撈嘅，埋少少豆瓣醬。哇！豆瓣醬就唔算好難，就數緊幾錢。佢話呢個16蚊，呢個係咪16蚊啊？即係打完折之後啊，豬紅湯又係。咁啊性價比超高，就算街邊小食店啊，都差唔多呢個價錢。可能去到番禺就會平啲嘅。呢個係豬紅湯，呢度呢個咩嚟㗎？呢個我都唔知咩，有啲肉㗎噃，有啲肉片㗎喎，咁得意嘅。咁啊再嚟咧，呢個係叉燒酥，咁啊等一等先，因為我點嘅，仲有一款點心嘅喎。我想點紅米腸係。咁啊呢餐100蚊應該都可以，差唔多啦。我嚟到豬紅湯嘅，咁個湯底咧唔係清嗰種嘅噃，咁啊然之後老婆就試過啦，佢話咧嗰啲胡椒粉咧已經係落埋落去嘅啦。飲豬紅湯啊，飲啖湯先，哇好勁啊！嗰啲胡椒味，咁嘅喎嗰啲豬紅，佢又唔算話好透明，好滑嗰種嘅，睇上去啊我講。之前咧曾經有老闆教過我哋。用啲豆瓣醬配豬紅湯裏邊嘅豬紅。話説嗰間鋪咧就喺沙縣市場咧，因為改造咧，嗰間鋪已經冇咗啦。冇咗啦。係啊。唔係啊嘛？係啊，即係可能佢第度開，我唔知啊。遲啲。喺邊度開啊？唔知啊。最好食嗰間。最好食嘅豬紅湯，遲啲揾機會去沙縣市場再探探佢。佢哋呢度咧份量都唔少喎，10零蚊又有服務。又坐得咁舒服，茶位都係收6蚊一位，其實幾抵嘅。我哋呢個位係一坐低嘅時候咧，開茶位嗰個姐姐已經講咗係6蚊嘅嘢，咁啊幾好嘅。功夫茶會貴啲。功夫茶會貴啲，自己沖嗰啲，其實一樣嘅啫，差唔多啦。加咗啲豆瓣醬咧，啲味道係唔同啲嘅，湯底裏邊都有豆瓣醬嘅。我繼續食呢個。飽咯，嚟到遊客最愛嘅紅米腸啦！咁
咁啊，好老實講啊，我講真嘅，我就好一般嘅啫。咁但係你睇上去嗱，佢呢個做得都幾好啊！我唔中意食，唔代表人哋做得唔好。第一，佢有花生醬，呢一個係核心。即係點講咧？因為你蝦餃梗係咁嘅價㗎嘛。係啦，咁啊第二咧，佢中間咧係有粒蝦嘅，間呢度咧係有蝦仁喺裏邊嘅。咁啊中間呢度係脆，外表咧就係紅米嘅腸粉咁咯。但係咧，我仲繼續要食埋個紅豆豬紅湯啊！係一定食唔晒。不夠我先啦。你不夠嗰個。哇！嗰個豬紅湯食完，接落嚟試下我點嘅叉燒酥啊！咁啊食過近期食過最好啦，唔好講最好啦，就喺幸運樓。咁但係幸運樓嘅叉燒酥係長條形嘅，呢個咧係三角形嘅，係咪？咁同埋咧一樣啊，上邊都係會有呢啲茶咀麥芽糖上去嘅，咁啊仲有芝麻啦。你唔好食啦，等我食。叉燒酥已經俾我哋擺咗一段時間啦，因為佢同豬紅湯一齊上嚟嘅，確實肯定係冇啱啱送上嚟嗰陣咁熱辣嘅，都可以係，但係就肯定係冇我食過唔係我食過最好嘅一種啊嚇，咁喎，好鬆脆，好鬆脆。老婆話呢啲唔叫鬆脆，叫鬆化。嚟試埋呢個啦，呢個我反而有多少期待喎。先試夠細嘅，咁佢隔離係有配豉油，唔使甜豉油，啲咁多咧。嗱，中間嘅蝦仁好大粒嘅，老婆已經品鑑過啦。佢話咧，呢邊係蝦仁嚟，唔係魚肉嚟嘅。即係佢唔會溝其他，全部都係蝦。係。咁同埋我好中意外邊呢啲花生醬，但係咧呢一款點心咧，因為咧外皮呢度係要有煎過嘅，中間呢啲就炸過嘅，所以其實係幾流嘅。但係咧口感就好豐富呢一個，食起身咧好似一條軟嘅東西包住脆嘅嘢，脆口嘅，然之後裏面就蝦仁，蝦仁都整得好香，唔好話淨係得油，邊間啊梗係唔好講啦。我上兩次食過嗰個，哇全部都係油嚇死人嘅。佢呢度咧就恰到好處啦。唔會好離譜嘅，打包啲翻嚟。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啦，已經飽了。叉燒酥打包定係打包蝦米腸、紅米腸？真係抵食㗎！但係最令我哋有意外驚喜就係呢個炒米粉啊，咁鬼大件，冇精緻主打一個。嗱，我飲茶早餐都係咁啊，呢個鹹啦，啱先豬紅湯鹹啦，呢個又鹹啦，少少甜少少。呢個咧少少甜，鹹居多。有時候食粥啊，配油炸鬼咯，再加個蛋撻之類嘅。如果係去番禺啊、佛山嗰啲啊，食沙田馬咯，埋單啊，85蚊4款點心喎。除咗個豬紅湯以外，每一樣咧都係要打包嘅，真係犀利。咁原價係120蚊，減咗35蚊。個優惠就喺個點心度嘅，12蚊係茶位嚟嘅，2個人嘅茶位，咪折扣減咗35蚊咯。嗱，我哋又食飽85蚊。咁啊，抵食嘅嚇，咩洪水啊？嗰啲魚走晒出嚟啊，可能落得魚多啊。落得魚多啊！係啊，排唔切嗰啲，佢下邊啲養分少，咪咁樣咯。同埋喺天氣變化，而家出太陽啊。東湖酒家其實就喺呢一棟樓，呢個尖雲酒店旁邊，呢個係附近比較好嘅，唔係幾比較好，係最好咁滯㗎啦嚇。你去到白天鵝賓館，梗係好過佢啦。啲優勢就係一步之遙咯，已經講過好多次㗎啦。喺度住過隔離飲早茶，咁啊朝頭早喺度晨運行下幾好嘅。而家已經過咗9點啦，9點半啊，慢慢咧遊客係越嚟越多㗎啦。咁因為咧就啱啱過咗即係個長假期，應該遊客咧已經係走晒㗎啦嚇，或者等星期六日先至嚟咧。平時閒日嘅話咧，遊客就相對會少啲。
咁啊，我哋咧就本地人就喺附近行下咁咯。又或者嚟自香港、澳門嘅觀眾咧，咁都可以過嚟呢度睇下。同埋仲有呢個地方，冇得飲茶嘅。我哋原先諗住咧，如果東湖酒家冇位咧，就嚟呢度。大鬼霸啦！佢啊朝頭早啊做街坊生意。11點前嘅大部分都本地人去啊嘛。每一次行過咧，都睇下嗰棵蕉樹，嗰棵蕉係越嚟越大，但唔知點解咧，佢永遠都可以保持到係有蕉喺裏邊嘅。頭講話點解冇開門嘅餐廳就係呢個，可能未夠鐘開門。呢啲做遊客。係11點鐘先開門。即係東湖都做翻。至於先頭我哋去嘅東湖咧，就都有做本地客生意嘅，係嘅，全部都係。其實以前我都見過有遊客嘅，可能即係正如我先頭所講咧。啱過完一個長假咧，啲遊客即係該走就走啦嚇。好中意食雙皮奶咧，都可以喺呢度買嘅，不過未夠鐘開門，太早了。呢個係人信老鋪，晚上就多人，但係咧佢哋係用交換嘅嚇。朝頭早就咁嘅，慢慢開始已經有遊客嚟咯，仲有啲本地團啊。應該都唔係本地團，係外地遊客。因為咧永慶坊係唔使錢㗎嚇，咁啊所以咧就其實會有好多遊客嘅。其實咧，我可以同大家講，作為一個旅遊業嚟講咧，一定要推出一啲唔使錢嘅東西。其實唔使錢咧，先至係最貴嘅。呢度梗係唔使錢啦。你使唔使食啊？係啊，你使唔使食啊？你使唔使住酒店啊？你使唔使坐車啊？係啦，要嗰個客人玩得開心。買 souvenir 係嘛？嗰啲公仔嗰啲咪賺錢咯，而唔係話靠嗰個飲食。哎呀，我比舊年多咗2個客啊，幾多2%嘅客啊，賺多咗幾多啊咁，數唔係咁計啊，一定係要賣無形嘅東西。譬如話好似我哋而家呢啲咁，其實都係本地人住嘅地方嚟嘅啫嘛。你話要投入幾多去改造佢咩？咁啊呢度改造過嘅。但係你話對於遊客嚟講，佢係好中意。把中間那個門給它關起來，把外面屏風這個門給它打開，然後就有穿堂風過，就很涼快。這是我們嶺南很典型的這個門，很有意義的一個門。導遊咧就喺度介紹緊呢啲燙木籠屋啦。依間屋咧就日日都俾人咁樣講一次。呢邊咧又可以出租出去啊，賣下呢啲公仔啊、杯啊，咁咪賺錢啦，係咪？唔係話嗰啲飲茶嘅要賣到先頭嗰啲咧，我哋埋單80幾啊嚇，580幾飲食嗰幾款點心，我覺得唔應該係咁嘅嚇。平啲租俾佢咪買平啲，然之後又有居民喺度住，遊客又可以免費嚟，試完之後再喺附近吃喝玩樂。使錢消費咁啊好啦，對面咧就係居民區啦，亦都會有遊客嘅地方啊，薑撞奶啦、雲吞麵啦，一應俱全。咁呢個咧就係先後嗰即係車遊客啦嚇，佢哋選擇錯峰出行深圳嘅巴士。去到星期六日咧，又會有啲年輕人過嚟呢度食下雪糕啊、打下卡啊、飲下咖啡咁咯。好似咁樣嘅地方咧，喺廣州並不多啊。據說龍吐尾又準備要做成咁樣啊。據說啦，其實佢已經改造咗好耐啦，始終覺得可能太多居民住啊，需要啲時間啦。啊，呢度又有 food court 啦、永慶食集，有陳天記啊，各種都有嘅，又賣蛋撻㗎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慢慢往前邊行。去市場買啲餸，就梗係唔會去市場買餸啦嚇。咁我哋咧本地居民啊，食飽飽就第一件事行下公園啊。如果唔使帶孫嘅咧，就去行下啦。咁然之後又買餸。呢度仲繼續喺度翻新中喎，改造中喎。又準備整啲咩喺呢個牆呢度，咁啊隔離呢度咧就係西關培正小學啦。又到買餸時間，今日我哋去多寶路市場啊，應該係咁叫啊，定鳳園路市場嗰度嘅，喺呢度轉過去。
我都唔知呢度算係多寶路定逢源路市場。咁啊路名就係多寶路，如果一直往前行咧，就去得到長壽路嘅名應該叫逢源路市場，唔叫多寶路市場嘅，我記得，但係喺多寶路嘅咯。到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0點啦，10點咧就係一個賣餸嘅好時候。個雨水已過，正常翻工。今日係第2個工作日嚟嘅，咁啊今星期咧係要翻足6日啊，好精彩啊！咁其實咧網上有好多聲音咧都話，不如以後我講國內啊，唔好再搞呢啲咩調休啊，其實幾苦惱嘅。前邊又翻多日工，後邊又翻多日工，中間就去玩，好似〜唔係幾好，買牛肉43蚊8號，係嘛？靚牛肉，係咯，乾水喎，係咪？43蚊8。三黃雞19隻特價三黃雞嘅特價幾好啊！呢嚿19.9三黃雞抵買，2嚿咧。寧夏黃牛肉好啊！邊嚿啊？sales 姐姐就向我哋推薦牛肉啦。除咗你啊，你中意啊？我哋中意啲肥啲、有筋、有咬口。肥啲啊？咁啊，因為呢嚿，要埋呢嚿。呢嚿嘅，好，1、2嚿，好。然後咧，我哋咧都中意去嚟啲小超市行下，因為首先咧阿姨啊唔會唔識揀嘅，第二咧就係、其實呢度行得幾舒服嘅。偶爾仲會平過去市場啲，呢種咧就唔同話去到市場裏邊嘅呢種咧，就先過稱，咁然之後咧就嚟埋單。嗱，首先第一個咧，你可以用呢種自助結賬㗎嚇，咁啊前邊啊排隊啊叫收銀姐姐去搞又得，咧就係點講咧夠用，但係咧好原始嘅收銀機咯。我哋都有考慮過咧，如果先頭嗰度冇位咧，就過嚟呢度㗎啦，又係6點8折，但係好明顯呢度咧就唔夠先頭永建坊即係東湖酒樓裏邊就坐得舒服㗎啦嚇。東湖係附近，唔好講喺白天鵝啊，附近係坐得比較舒服㗎，仲有陶陶居咯，不過嗰啲就唔同價錢嘅。坐得舒服過陶陶居啊！係啊，陶陶居其實坐得唔係好舒服嘅，好老實講。冇光線啊，東湖你起碼望住。係，但係就陶陶居個名就梗係響亮啲嘅，知名啲嘅。做到全國。係，其實我哋本地人咧中意食下腸粉啊，大家平時有睇我影片就知道㗎啦。買下餸啊咁咯，先係啲叔叔阿姨又話呢度好啦，坐得舒服啊！我哋之後飲茶咧嗰陣咧，就係見到包括上一次我哋過去東湖咧係2樓啊，當時去又係夏天嚟好熱嗰陣，咁啊坐喺2樓冷氣又夠，幾舒服嘅。咁同埋咧就見到隔離台嗰個阿姨咧點咗一個炒麵，咁啊我哋啊就有叫嘅，所以今次啊叫炒米粉咯。咩啊？炳記買餃子、鮮蝦蟹子雲吞麵，28蚊1斤。啲有時候咧食下啲雜糧或者餃子啊雲吞咧係好嘅。幾錢啊？嗰度要俾啱好30蚊，咁咧就電子支付啊方便好多，好多長者咧都係會用嘅。買餃子咧就送埋嗰個蒜包嘅，咁咧就可以中午就自己煮，因為我哋廣東人咧始終唔似北方人咁講究喺呢方面啊嚇，即係叫有就得㗎啦。咁啊所以咧炳記其實都 OK 嘅。哦，呢個係會脆口嘅蝦子。就係呢個啦，28蚊1斤。咁至於呢度咧，又繼續係呢種小超市啊，有競爭啊，有進步啊，幾好啊嚇！不停喺度叫賣，咁同埋咧已經見到有龍眼啦，邊咧就注定荔枝同龍眼咧都唔會太平㗎啦，因為雨水太多啦。我亦都問過從化嘅舊同事啊，佢話唔使嚟食啦，就喺度啦。咁咧問呢個妹妹，佢話已經冇得食荔枝啦。豬骨係嘛？幾錢斤啊？25蚊1斤，哦，合理啊。
之前30幾都試過。得唔得㗎？哦，仲可以分開嚟斬添，嗰嚿太大啦，25蚊一斤，咁啊用嚟煲湯啊，去煮啲菜啊，咁啊煮少少飯咁嘅咯。29個3 29蚊3嗰嚿，29.3元。我哋咧係諗住買啲冬瓜或者節瓜嘅，咁啊至於邊樣靚啊，再買邊樣咯。呢度仲有牛三星賣呢一盤，啊老細已經醃好㗎啦。呢啲就係牛三星嘅，快灼嘅，跟住嗰個就得啦，15蚊一斤。因為已經進入休漁期啊，咁啊所以好多海魚咧，即係依家其實都仲有嘅，但係慢慢咧就會變少㗎啦，咁啊變咗食淡水水產咯嚇，9節蝦38，合理啊價錢。咁啊，至於呢個市場咧係仲有光雞賣嘅，咁啊呢度係室內部分，其實真係出翻外邊咧，戶外部分咧都係好刺激嘅。我咧就想話買啲節瓜，咁但係咧通常咧瓜類咧我哋就會翻出去戶外買嘅。咧幾次每一次經過都會講嘅，就喺度賣麵啊，咩啊有咩啊？27蚊排骨，哦爭少少啫，28蚊。不過一隻草豬一隻。係嗰個土豬嚟㗎嘛，老婆見到嗰度話27蚊，我哋啱先都係買28啫嘛。開始係進入呢個戶外部分刺激嘅啦。豬肉啊，通常我哋會喺室內買嘅，除非冬天咯，冬天就要翻喺戶外冇所謂。呢度買豬骨20咋，但係嗰度土豬嚟嘅。我咪有個花都買餸嘅，佢除咗青瓜以外咧，其他都已經食晒。所以有好多觀眾話：點解你哋成日去買餸？廣州人咧對於食蔬菜咧係好執着㗎，冇肉都要有菜㗎嘛。咁啊，所以咧蔬菜又要新鮮喎。咁啊，所以成日都會買菜嘅。有時咧就會攞啲瓜果類嚟搭救一下咯。嗰啲菜都幾好食。散菜仲有少少。呢度咧就賣燒雞翼嘅。佢已經係燒好咗攞貨送過嚟嘅。呢度咧喺度裝修中啊，好嘈啊！3蚊半呢隻可以直接食㗎啦，即係洗雞要啊，隔離啊紅蘿蔔，呢種係本地紅蘿蔔嚟嘅，有泥嘅。似3蚊半呢個雲南小瓜2蚊半嘅，幾好喎，可以啊，試下啦。雲南唔會落雨啊，不過未必係雲南種嘅係嘛？叫雲南小瓜，以前係攞嚟炒肉片嘅，攞嚟切片咁樣咯。咧嗱，呢啲鋪頭咧就係喺裏邊即係住家咁啊，做倉庫啊，擺水果啊、菜啊，又冇乜所謂嘅。因為外邊係門面咯，係啊咁做啲小生意咁咯。3蚊7，我哋嘅雲南小瓜，3蚊7雲南小瓜。哦，仲有青肉瓜，呢個青瓜屋企仲有好多水果賣啊，有柑啦，因為夏天已到嘅。我仲記得咧，之前曾經喺過呢度賣水果㗎，咁嗰陣疫情期間都仲要係好多人嚟呢度買，因為半戶外市場啊。而家咧竟然呢度變成賣米嘅添，真係犀利啊！就好多時候咧，我哋買米咧都係喺翻啲鋪頭買㗎。咁然之後咧，有啲老細佢係會幫你送埋上門㗎咯。呢度咧就通常我都會叫做逢源路市場、多寶路市場一樣嘅。嗱，呢啲芒果啊5蚊半啊，豬腰芒，咁我見到7蚊幾，我梗係唔買啦。仲有楊桃，楊桃好啊。大楊桃啊，有包住嘅，正啊呢啲。但係冇喺南沙見到嗰啲咁大隻喎，但係3蚊半咯。最好食。係，其實細隻有細隻好食嘅，太大隻咧水多，大隻就冇咁甜㗎。大隻好食。青邊。好多種品。個邊唔好爛。邊呢隻好食啲啊。哦。裏邊紅色嘅就仲靚，所以老細收埋喺下邊係嘛？陽光啊，向陽光啊，我識揀。向陽光嘅楊桃。
我唔好搞咁多，攞唔到啊！嘢都買齊啊，但係咧原來發現仲有冬瓜未買。冬瓜呢個係節瓜嚟喎，揾唔到啊，係啊，揾唔到。冬瓜嚟咩？節瓜好啊，節瓜都好嘅。唔係冬瓜。諗下都係唔買啦，我哋都係要買冬瓜，因為天氣熱啊、清熱啊，食翻啲冬瓜就有好處嘅。咁我哋喺呢度入去室內睇一睇啦嚇，粽賣，因為已經差唔多到端午節㗎啦，咁開始要買粽啦。市場啊整完之後咧，好似又幾好啊！我哋啲人咧就咁衰啊嚇，人哋整嗰陣咧就話人哋成日整路，使晒啲錢，而家整好咗條路啦，又好似幾好喎。蔗啦、粟米啦，呢條街好多嘢賣嘅。喺附近咧，一個呢度啦，龍津路就遠啲啦，同埋仲有個寶源路市場、寶華路市場咧，都係幾熱鬧嘅。但係咧，始終係揾唔到冬瓜咯。於咧，我哋又嚟到菜檔啦，咁啊想去買冬瓜，我已經見到有冬瓜啦，就係呢個位置，呢度市場又熱鬧嘅喎，咁啊呢度咧係我哋為數不多，佢冇明碼實價咧都會捨得買嘅，三水冬瓜2蚊一斤，都唔平啊！老實講，2蚊一斤都幾靚啊，係。幫我切2斤啊！你咪一拉就切2蚊，2斤。2斤。老細啊，好功夫啊嚇！你睇下，咁啊我哋廣州人咧買餸都係咁嘅，零售啦，係啊，3個8啦，3蚊8，係咧都唔會買好多，翻屋企擺住啦嗱，3蚊8，該買嘅買齊啦，咁我哋慢慢就行過去長壽路地鐵站，唔好以為好遠，其實好近嘅啫。先頭咧，我哋喺嗰度買牛肉嗰度繼續往前行，其實就已經係嘅啦。咁啊，好多阿爸阿媽咧，就要帶埋啲小朋友嘅，未讀幼兒園啊嘛，咁啊要嚟買餸嘅。通常咧，我哋廣州人就好養生嘅，即係食得嗰啲芒果多咧，又怕濕熱啦，咁又要清下熱啦。呢度水仙芒啊，6蚊一斤，琴日我見到係7蚊半都有。行呢度出去啦，可以㗎。因為咧呢度始終係一個旅遊區啊，即將變成旅遊區。旅遊區範圍擴大咧，所以好多地方咧都有翻新中。可能翻新完之後，咪變成旅遊景點，唔知道㗎嚇。嗱呢啲咁樣咧，睇佢都搞咗一段時間嘅。冇記錯行翻出去應該係逢源路嚟嘅。咁我哋想去長壽路坐地鐵站咯。不過咧西關呢條路咧好容易記錯，出到嚟就知嘅。逢源路，我總算都記得住啦嚇。咁喺呢度直行轉左過去咧就寶華路嚟嘅。咁喺前邊咧，其實往右轉大概就係永芳嗰個位置啊。大概啊，我講。各位觀眾咧想翻到嚟呢邊遊玩，又可能未必會住到先頭尖雲酒店嗰啲咁咧，俾2個推薦大家。第一個咧就係先頭後邊嗰個方向啊，有7天嘅7天連鎖酒店嘅。咁然之後呢度咧有瑜伽快捷，就係呢度啦。瑜伽精選酒店，咁點解之前唔講酒店價格？因為家樂會嗰啲價格係好驚人嘅。咁啊，大家睇到呢集影片嘅時候咧，酒店價格應該有所回落㗎啦。咁同埋咧，最好咧仲有呢個添大嫂鑊仔，呢個係又係啲豬朋狗友啊、阿南哥嘅介紹食啊，食到依家都仲記得佢嘅。好似呢個咁嘅瑜伽精選就係我右邊呢個250蚊咋嗱，一過完交易會係咪價錢就突然間就平咗啊？係咪？咁啊你又唔使喺交易會嗰陣同人逼佢住800幾蚊嗰啲酒店嚇死人咧，係嘛？嗱你話值唔值800幾啊500幾又咁唔值嘅，但係250咧就冇問題啊！呢啲酒店居民樓附近又有便利店啦，又有市場啦，又有飲早茶啦，小食店啊，應應俱全。即使咧再往前行少少啊，先頭啊冇去嗰個方向西岸都好啦嚇。呢個咧就感覺上佢會新派啲嘅，260蚊就咁啱。咁啊，其實呢個價錢好合理嘅，喺咁近地鐵站，喺度行去地鐵站幾分鐘就到㗎啦。而且上邊都係樹蔭。與此同時咧，大家中唔中意係一回事啊。亦都有個好出名嘅炒牛河鋪頭咧，就喺面前呢度㗎啦。
我哋呢一間唔算從細食到大，就唔算好多情懷，但係咧撇除好多偏見，食起身其實都可以，不過就真貴啊，21蚊一個炒牛河，但係食好啲啦嚇。老婆對佢哋嘅艇仔粥就好滿意嘅，係咪艇仔粥啊？就喺呢度啦嚇，國強。咁啊現場炒牛河，咁啊坐住喺度食嘅國強，唔係強記，好開心㗎。咁啊價錢又貴啲啦嚇，但係現場炒咯，勝在夠新鮮啊嘛。見嗰個油炸鬼仲用個箱裝住嘅，以前就係咁噶啦。咁如果你覺得國強都好似貴咗啲喎，對面仲有間，錯就係呢度啦，坐唔係坐係踎喺路邊食嘅日月蓮小食店，就係咁啦。20年前已經食緊老婆啦，我咧就遲啲啦嚇。你遲啲啊？遲好多啊，唔係遲啲添啊，係早幾個月之前咯。早咗1年啦，牛丸粉好食，係啊，同埋賣晒就冇㗎啦，中午係嘛？連門牌都冇嘅，咁咯。咁啊，齋粉係7蚊，我呢度見到啊，16蚊大牛丸粉麵同價咁咯。喺呢度行過去咧，就係恒寶廣場。恒寶廣場咧就意味住係長壽路地鐵站1號線嚟嘅。喺西關玩嘅好處咧就係近地鐵站咯。個個地鐵站都好近嘅，壞處咧就係你要真係認得啲路先得咯。如果唔係嘅話，隨時可能兜極都兜唔翻出去。但係而家有手提電話導航係會好啲嘅。你記住幾個大名就得㗎啦。咁啊，其實最難就係記住啲名，唔知啱唔啱嘅。其實1號線咧，中間呢幾個站咧錯極都有個譜㗎啦。咩長壽路啊、西門口啊、黃沙啊呢啲咧。繼續往前行就係長壽路地鐵站啦。咁啊，長壽路地鐵站咧，其實就位於寶華路嘅呢間屋啊。有觀眾係以前住呢度㗎，曾經幫佢揾過寶源路108號。對面呢棟樓咧，呢一棟樓係可以入得去啊，絕對要入去睇下，唔係咩大嘅旅遊景點嚟嘅。我今日唔入啦，入去睇下佢啲屋好勁啊，係啊，有咩典故咧？唔知。而家入去睇下，逢源路85號喺老婆要求之下咧，我都膽粗粗過嚟呢度睇下。我又唔係壞人，又唔係白撞，冇所謂啦。嗱，有人添嘅喎，真有人嘅喎，係喎。可能街道啲工作人員喺度嘅歷史建築。呢度咧就睇下上邊呢個歷史建築物嘅，咁下邊咧仲有啲語錄嘅。咁啊，語錄嗰部分就唔拍啦嚇。舊廣州應該知道咩叫語錄啦。上邊咧係一個3層嘅呢啲洋房嚟嘅，好勁啊！嗰啲窗花係咪？仲有木嘅窗戶添，咁同埋咧呢啲唔改造得㗎啦。關附近咧，但係好多時候咧都係會揾到啲屋啦。上邊就阿叔喺度住，可能啱啱去飲完茶，咁依家咪買完餸咪翻屋企處理一下中午嗰啲餸菜咯。咁樓下咧就地鋪嚟嘅，同時咧呢度仲有長者飯堂㗎喎，社區居民係25蚊，滿60週歲嘅15蚊，係啊，自助素食，好多品種，人先可以啊？唔係，係俾咗錢就係啦，係居民，好啊，係廣州人都得㗎啦，係中國人都得啦，係就係呢個啦，長者飯堂，1樓素食自助餐廳，下次試下。上邊你幾時嚟都得㗎嘛？係幾時嚟都得。營養早餐好食嘅餐廳咯，幾好啊！個長者飯堂即係有啲老人家咧，咁係喺屋企自己煮，佢行得唔方便啊，再開火其實唔好啊，搞到佢可能會食翻好多舊餸。唔係好多地方都有。係啊，其實唔好㗎。係咁而家喺國內咧係多咗好多啲廣州啊，老婆講緊上海都有嘅。咁啊唔同形式都有。如果係夠年齡係社區裏邊住嘅咧，咁佢就政府會撥錢俾佢，俾咗錢佢之後咧，佢就呢啲老人家嚟食咧，佢可能係即係低於成本價嘅，食咗一份可能收3蚊、5蚊、10蚊咁嘅啫，低於成本價，政府會撥錢俾佢。咁啊，但係街外人即係我呢啲又未夠65歲咧，都得收貴啲。
咁冇問題嘅，我覺得。 15蚊可以啊，你唔使。 15蚊可以，好多後生仔都係嚟呢啲飯堂度食㗎。咁啊，當然啦，佢哋會優先保障長者嘅，咁啊食到長者都冇飯食唔得㗎嘛，幾好嘅呢啲。行到嚟呢度咧，就已經係恒寶廣場，亦即是長壽路地鐵站。嚟咗呢度啊，之前咧因為租約滿咧，咁我冇做啦，超抵食㗎，有機會我揾日要過嚟試下先得，因為而家太飽啦，文記正啊！佢哋搬咗過嚟呢度啊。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結束啦，咁啊就帶大家喺西關周圍行咗下。我哋最開心啊，又買到餸埋飲到個茶嘅啫。咁下集見啦，咁啊希望啲雨水快啲過啦嚇，應該都差唔多㗎啦。但係一過咧天氣又熱啦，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下集見，拜拜。